喂，個棚火燭啊！喂，燒到8喂，上到好高啦！走啦！喂，走啦，阿叔！冧緊啊！哇！喂，走啊！頂啊，幾分鐘嘅大佬！哇！燒到啲樹啊喂！燒到樹啊喂！哇！喂，我哋走啦！啊，慘咯！唉。真係搭係啊！哎呀，蔓延緊啊嗰個。隔離嗰等都係啊！係啊，隔離嗰等都燒咗，隔離嗰等應該行啦，佢就大嗌啫。啊！燒到咁樣，成棟煙晒。呢個就同我哋啱啱開始嗰陣差唔多。係咯，同我哋啱啱開始見到嗰個一樣啦。冇啊！佢而家一路咧會燒埋成棟，即係而家本身係左邊咧，右邊都好快燒埋啦！依家，哎呀，哎呀，哇！呢度啲熱氣都 feel 到添啊，直頭呢度燒到啲熱氣添啊！哇！燒通頂，哇！最大。咁我又覺得未至於嘅。唔係，因為佢座數多啊，人口多啊。咁人口多係一定㗎呢個。睇下死幾多人。你睇下而家。